ham 咯，真嘅牛。仲有蒸魚啊！Go go go！正喎！哇，好香！今日唔算好好天嘅，其實唔落雨已經感恩啦。今日落咗咁多日雨，我尋日起身見到冇落雨，不知幾開心。即係溫哥華嘅生活就係咁簡單。其實我覺得都幾遠嘅喎，呢個位置都揸下車，起碼有10分鐘。揸車10分鐘其實好遠㗎啦，喺加拿大嚟講。就呢度啦。哦，呢間係啊。其實就係得咁多，間鋪就係得咁多。因為我睇 Google 嘅時候好似豐富啲咁。然後佢有唔同地方名嘅 bagels 啊。呢度仲可以買酒啊！哇，嗰個彩色嘅 bagel 喎。炒 bagel 嗰啲 toppings 啊！即係我哋有講緊呢間嘢係就住呢個區嚟整後面嗰啲畫喎，大家睇下。咩聲？見啊！舞獅，隔離有打麻將，見到你呢度啊？有個夠腳打麻將啊！人力車啦，人力車 bagel 啦，呢個係搖搖板 bagel 啦。我呢個咖啡嘅 size 喺呢度係細杯咯，但係香港係好大杯嘅。香港好似熱飲係一定冇咁大杯咯，塊面咁大。哇，好正啊！呢個 bagel，我未試過咁樣食 bagel，open sandwich 咁。佢頭先咧擺落嚟跌一跌啊，呢啲擺翻過去先。哇！你呢個好靚喎！哇！呢搭肉好犀利喎！點啊？你個食評？正，值唔值呢個價錢？19個幾喎？係值嘅。佢咁樣食真係唔飽。唔係會唔會飽嘅問題，即係19個幾會飽應該係咪？我覺得個肉係好靚嘅，係真嘅肉咯，唔係嗰啲普通嗰啲 ham 咯，真嘅牛。跟住買呢度。我一咬落個生人葱度，我有啲 hesitate， 我驚佢會好辣，但係好似佢唔係唔辣嘅，佢都有少少辣嘅。我覺得可以減少少，減少少洋葱，太多洋葱。無從入手啊！呢個包，我哋想食出面呢啖肉，呢啖肉個樣咧好靚嘅。好軟啊！呢個好值喎，呢個我哋下次兩個嗌一個算啦，跟住另一個嗌 cream cheese。呢度係好出名咧，睇日落嘅嗰條路啊，係啊，揸到最篤篤嗰度咧，就係睇到飛機升降同埋睇日落噶啦。哇！你要挑戰緊你手車有幾穩定啊！眨下眼已經到黃昏，我哋食飯啦。出面嘅風景，哇！呢個好有質素啊！呢個哇，仲有蒸魚啊，係啊，哇！正喎！哇，好香喎！呢個唔錯喎。100蚊多個底食。
係好大碟魚啊！加兩個餸，180蚊，就100呢個餐佢有份。買紙巾啊！人道災難啊！屋企冇紙巾，冇乜人。新開嘅燒味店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哦，呢個都唔錯，呢個係走地雞，呢個仲好抵，9個9.99，你嗰個幾錢啊？14個半，好大碟油菜啊！爆飯盒嘅油菜6個9毫半，真係好抵喎！呢度食嘢，哇！係啦，跟住攤一攤佢，一陣得嘅。攤一陣嘅定義係一陣。乜嘢係一陣？ 3 days later. 啲鋪打暈。跟住就溝落去，有冇貼得咁貼？嗯。跟住咧，一路上嚟啊！一路上嚟啊！就得㗎啦，係啊，唔使打斜㗎。唔使㗎，唔好啊！